你 mark 低我。你好。你好。要去活动场地嗎？對。好。定係我哋攞埋 pass 嘅嘛？唔係咧，唔使俾錢買酒。如果唔係，聽日好離氣。23分鐘。少塞車。哇，你們從香港來參加？對對。哇，厲害了。自己搭落去咁。我問佢㗎，佢話可能佢最尾唔去。尋日飲到幾點？點半。咁還好。原來有間老麥係。唔係又唔係好熟佢哋咧。有咩人 ？Tracy Brian， 跟住9588。係988。冇啦。跟住啲我唔係好識。咩人嚟啊？有啲佢啲 friend 咁啊。一堆啊？10個到咯。哇，好多。佢哋 share 喺邊？有冇靚女？有就3點半先翻。Wing 姐唔係度。咁接機喎邊個嚟？嗰個係而家 KKBOX 同事。哦。接機嗰個唔係 Wing 姐嚟㗎。嗰個另一個人嚟。Andrew 好似係想飲酒。想飲酒。飲翻先啦，冇搞。攞俾佢。佢應該都隨便拎嘅。係咯，佢都有。Trump 出嗰個金券 ，Trump 出咗一張金色嘅證，500萬一張，有咩用？開放俾全世界嘅人買。即係債券。唔係，買咗就係等於有綠卡身份。500萬美金。實好多人買喎。係。因為本身好難拎嘅。哇！咁都俾佢諗到。係。但係會幫國家賺好撚多錢，大把有錢佬肯定喎。係啊，即係完全唔使再搞其他投資乜鬼。同埋變咗去嘅人就係有錢佬。但係嗰張嘢嗰個樣好撚正，俾你睇。我就係咁見到 I show speed 咁樣。啊。我真係 fucking 好笑，好笑真係。有佢簽名，右下角寫住500萬。癲佬啊真係。瘋子。整個樣喺度。好撚正，好似 meme 咯。係咯。好似大富翁嘅價錢。印錢。一張4000萬美港紙，1000張都400億。實有啊，都唔使搞，直接一嘢。
所以應該住墾丁。咁我哋落樓下有嘢玩。同埋攰可以翻去唞一唞。下次有冇下次？應該有嘅。如果下邊冇得大講。因為恆春係乜都冇。我行咗去最中心嗰度，都係乜都冇。今晚可以去下巴人，佢嗰度真係超近。去邊啊？巴人嗰度。哦。係幾日嗰度㗎？黐線。不過我哋得6個人喎，如果多啲人可以包一棟。佢係咪就係包一棟？佢哋就係一係包。10幾人。前方有屋頂測速照相，限速60公里。每人可能平過你。450公尺。唔知幾錢？200公尺。100公尺。嗰個 speed 香港人本身有睇嘅咩？我成日見到佢啲即係啲 wheels 會有彈嘅，佢咪周圍撩事鬥非啊？好似係。Allen Poole 同一時間出2首歌都幾好笑。點解係咁做？咁關唔關事？因為想打沉 Mr. 尋日喺 Threads 見到有個C+ Music post，佢話903家姐播完 Allen Poole 新歌，再播 Mr. 嘅新歌，仲話係4個人嘅 Mr. 佢都幾分㗎。我覺得咁係幾分？幾分？今日講嘢細聲。啲樣啫。尋日係咁嗌，即係 on show 嗰陣講嘢。佢吸咗成班白卡過嚟場合玻璃。但係啲人好中意睇呢啲真白卡，真係有病！依家個風氣。
Corinne 嗰次，佢同我講有個女仔開始紅緊，咁我以為佢有咩咁勁啊，唱歌好勁，跟係真係弱智嗰啲咧，肥肥地咁樣，跟住露個肚腩出嚟跳舞，真係嘅。係啊，跟住 hit 咗。係啊， 10公尺，啲人中意睇。 AI 最中意睇就係市場上。Pandora 有出新歌，我哋對口。佢似係想衝獎。咁阿姑佢都講到明話瞄住我哋嚟打，同啲 DJ 講。點啊？如果阿姑諗嘢都有我哋嘅 vision，可能我聽到啦。佢好似都淨係想叱咤攞獎。但係可能Pandora想㗎，同埋有錢賺。 commercial 係時候用。今晚都唔知點走，尋日好彩，我哋係咪行翻去嗰位？有冇翻嗰個位啊嘛？睇下有冇嚟唔唔係嘅，唔聽晒最尾嗰度。我係啊，聽都係嗰個聽埋影樓陣。真我諗嘢。聽晚會唔會飲牛嘢？但係我經常我發覺咧，我係唔可以飲9%。點解？我知道咗。你會醉？我係會好唔舒服，突然間。我嗰次令我好唔舒服。哦。我有一日喺香港又飲咗9%，第二日又係死咗。你而家咧？咩啊？你而家飲咗？我冇飲過。你尋晚？我一啲事都冇聽。我死都唔會再飲。哇！如果聽朝係負你咁樣搭飛機，真係好 hea。其實佢即係貪方便啫嘛，又冇糖，又一罐搞掂，一罐上頭。真係唔得，應該係雪到啲酒精，但係日本嘢嚟。 100公尺，仲要咁樣去頒獎禮，我真係嘔，坐下入去廁所嘔。Chill Club 好似都多嘢睇，啲表演嘅嘢。幾有 feel 佢聽嗰啲歌，佢自己。佢做個咕嚕真係好鬼勁。好 firm，但係一影住佢咧，佢又好似冇乜嘢。係啊。我覺得 engineer 都關事。會唔會 trigger？唔會，我覺得唔會。佢真係攞到勁大粒。係。同埋聽 live，我覺得某程度上套鼓係佔咗一半。佔超多啦。仲要 metal。叫 Andrew 介紹。點算？排晒喺呢度，黐線，冇乜用。
呢啲車出高雄。肯定快咩唔知。去鵝鑾鼻去高雄。唉，好攰啊，要急女。咩啊？好攰啊，要急女。好辛苦。仲有咁多。眼花撩亂。行驶200公尺后向左转。你一定未食嘢？係啊，即係做叉燈節。有冇唔同嘅？有啲唔同。好，谢谢，谢谢，感谢，小心。好，再见。